痕若笑，難辨心中意，似比幕前做戲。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今日我好高興邀請到呢位先生嚟訪問我。咁呢位先生，你有咩嘢想問我呢？既然咁難得嚟到南特大嘅屋企，咁自然係問有關象棋嘅問題啦。如果喺個南特大嘅屋企唔問象棋嘅話，就好似去個鑽石山揾唔到鑽石一樣。如果真係揾到鑽石，真係非常之可惜啊！咁究竟你喺象棋上面遇到邊方面嘅疑難呢？就話説有一日，我就去到呢個機鋪打機，見到有一個象棋嘅軟件非常之厲害，跟住我埋上去挑戰，正式執先手都好，仍然敗陣下來。究竟南特大對呢個軟件有冇乜認識？其實要破解機鋪嘅軟件係非常之簡單嘅。咁我都知道啦，好多學生啊，即係因為考試嘅壓力嘅關係，所以就經常都要落去呢個機鋪度打機消遣，咁去增加自己嗰個精神嚟，到時溫習而考取呢個更加好嘅成績啦。咁但係當佢哋見到呢個象棋軟件嘅時候咧，佢哋就覺得因為唔識玩象棋啊，所以就少咗呢個選擇。咁喺呢個世紀，我哋唔應該再學習點樣去逃避現實啊嘛。咁所以我今日咧會教一個速勝嘅方法，咁等大家到時帶住啲老師或者家長一齊去機鋪打機嘅時候咧，你哋可以喺佢面前咧就威翻一下。咁好啦，喺機鋪嘅軟件咧，一般咧佢哋最大嘅失誤咧，都係因為設計上面咧嗰個軟件係非常之貪字嘅。咁所以我哋係可以把握住佢呢方面嘅弱點嚟進行呢個攻擊嘅。咁首先咧，紅棋第一步點樣行咧？就先居一進二。咁喺呢個時候咧，黑棋見到紅方嘅馬咧，突然間冇嘢看住，喺唔受保護嘅情況底下咧，佢就食咗先啦。點解咧？因為佢哋喺軟件入面咧有一句教佢佢呢個寫程式嘅人教佢哋咩叫做美女廚房，食咗先講。所以如果當你升起另一隻車嘅時候，佢依然會食埋嘅。咁好啦，大家見到紅方呢個時候少咗兩隻馬，咁咪好蝕底咯。咁但係我哋要做嘅嘢咧，仍然係再送子俾佢食，控制佢行嘅棋。咁我哋將五進一。咁佢喺呢個時候見到隻士又係唔受保護，咁佢好自然會食埋啦。咁紅方喺呢個時候再下一步炮二平五。咁電腦軟件咧就得指嗰方面比較好嘅，所以咧佢就會睇得好清楚啲棋喺邊度咧係會俾人攞到着數嘅。咁佢退炮呢步咧，佢就可以同時間打住兩隻車。呢個時候紅棋迫於無奈啦，咁佢只係食過去啫。咁黑棋咁既然都打到你車啦，咁佢梗係食埋啦。咁但係黑棋喺呢個時候咧，因為雙炮消耗得太多嘅步數，所以令到紅方嘅出子速度太快。咁紅方喺呢個時候只要下一步炮八進二，黑棋就已經頂唔住紅棋嘅攻勢啦。炮八進二咧就係我哋初學者最常見嘅殺法啦，伏住佢可以平一步炮八平五，重炮將擊敗對方。咁對方喺呢個時候只可以做啲僅有嘅反擊，就退一步炮，咁希望可以攝住呢個中炮啦。咁紅棋為咗防止佢阻止自己重炮將咧，佢就可以退一步炮啦。咁喺呢個時候，佢只可以坐起。咁但係其實坐起咧就冇用嘅，因為對方只要用中炮一張，咁佢當佢偏埋一邊嘅時候，因為呢隻車好早就已經升咗上嚟啦，佢再平車將一張，黑棋就算攞炮擋住都好啦，紅車亦都可以食埋。咁喺呢個情況底下，黑棋就冇位走啦。咁只要咁樣簡單十幾秒就已經可以擊敗呢個機鋪上面嘅軟件。當大家各位觀眾朋友去到呢個返到屋企開啲比較弱少少嘅電腦軟件咧，一樣可以用出嚟㗎。好高興啊！我今日仲邀請到我第二位嘉賓啊！今次咧係一位同學嚟㗎。佢雖然身為一個中學生啊，但係佢膽識非常之
個人啦，佢決定嚟挑戰我唉，行得大，即係我今日一定要挑戰你。聽聞講啲香港人個個都話你好勁，嗱不過我唔認為咁，因為我覺得你係一個廢柴啫嘛。今日我哋上到嚟風塵僕僕，我一定要挑贏你。如果挑你唔贏，我就好似去到彩虹見唔到彩虹一樣。所以我今日一定要打低你，讓你行先啦今日。咁就唔係冇意思啦，因為咧我而家用緊嘅係黑棋，你用嘅係紅棋。咁根據呢個亞洲棋例所規定咧，紅棋係行先嘅，而香港係屬於亞洲嘅一部分，所以亞洲嘅棋例咧係絕對係啱嘅呢個情況啦。真係麻鬼擺喺街足都冇咁快，真係要俾啲亞洲棋例去阻住晒啲即係啲特大啲咁識擺架子嘅咧。因為唔係架子，呢個其實係一個原則上嘅問題。咁既然你要逼我行先嘅，咁我都迫於無奈要行先啦。點算啊？你想打到中兵咧？你行一行先。呢位同學，其實咧，雖然炮係揀就食，你呢樣嘢睇得好清楚，但係咧兵咧個行法你就唔係咁熟啦。兵咧每次咧就只係下一步嘅啫。咩話？咁佢係可以向前行，唔可以向後行。咁打橫行咧，就係發生喺過咗河之後嘅事嚟嘅。咁而家你隻兵未過河，所以你係唔可以打橫行住嘅。嚇？呢樣唔得啊！MC 一定馬啦。唉，咁樣得啦啩？呢位同學可能你對呢個馬嘅跳法唔係好認識啊。馬咧，如果你由呢個位跳嚟呢度咧，你就會俾隻象棘住馬腳啦。如果當你隻馬喺呢個位嘅時候咧，你隻馬就會因為呢隻兵咧而棘住你呢兩個位，所以咧你要諗辦法咧，就一係就唔可以隻馬跳過嚟呢度，一係咧就先移開隻象。咁好啦，既然講可以棘馬腳，我就教埋你咩叫棘象腳啦。我識過象點樣行啊？象唔係行田啊，行日嘅，我估佢行田多，應該咁樣行。冇錯。咁點樣可以棘到佢咧？點樣可以棘到啊？點樣可以棘到啊？不如都係你講翻啦。咁好啦，象係行田咁嚇，咁但係佢行田嘅時候咧，佢中途咧就要經過呢個十字路口噶。所以我哋只需要喺呢個十字路口咧擺啲雜物上去咧，咁佢就去唔到啦。咁我記得啦。咁既然見你咩都唔識，我不如順便講埋士居同埋將軍嘅行法俾你啦。咁士咧每次就打斜行一格，咁就唔可以出呢個九宮格嘅。我沿住呢條路軌啊。係啦。哇，幾聰明。咁而將軍咧，亦都係每次行一格，亦都係唔可以出呢個九宮格，但係只有打橫同埋打直嘅啫。噴頭都得啩？噴後，唔好意思啊，你呢個位咧已經去到底線啦，所以你冇辦法噴後噶。咁好啦，順便教埋你咩叫車啦。咁車咧就好似部車咁嘅啫，好快嘅。每次咧行幾多格都得。咁佢咧就打橫打直，唔限呢個格數。其實我建議你咧，再用翻4、5千年嘅時間去研究呢個象棋嘅行法，之後咧先至再決定挑唔挑戰我啦。好，你好嘢，我今日打你唔贏。好，下次我再過嚟挑戰你，一定要剝你光豬。大きなボ